瀨嘢，原來呢一個係撈麵呢，係完全唔需要落粉同埋醬。嗨，大家好嘛，好耐冇出片啦。今條片呢，睇到標題都知道啦。今條片係試食開箱片，特登拍俾一啲中意 Melody 同埋 Kurumi 嘅朋友仔睇㗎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話翻俾我知啦嚇。韓國嘅便利店先買到嘅杯麵。Melody 款，我中意嘅紫色 Kurumi 款。咁咧 Kurumi 咧就係呢個炸醬볶음면啦，咁就應該係撈麵嘅款式啦。咁而 Melody 咧就係呢個卡魯坡볶음면啦。其實我都唔知係咩卡魯坡咯，但係佢係個麵咧係粉紅色嘅。咁唔知道好唔好食㗎？而家就拆咗個包裝俾大家睇睇先啦。首先出場嘅就係 Melody 款，哇！見到佢個賣相啦，同埋佢505卡路里嘅。咁啊呢度就係啲成分啦，睇唔明韓文啊飛啦嚇。跟住咧就 Kurumi 款啦，咁都係睇唔明啲成分啦，咁都係有啲貼紙啊喺入邊咁樣啦。跟住就係幾多卡路里啊？515卡路里啊！好，咁啊俾啲快速鏡頭大家睇睇啦。唉，落咗個粉啦，落咗個水啦，然後就等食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唔小心落咗個粉啊，粉紅色嗰兜。等5分鐘先倒咗個 Melody 嗰個水先，跟住就倒呢個 Kurumi。其實我而家未食晚餐，所以真係有啲肚餓。呢個係咩嚟㗎咧？應該係貼紙咯。佢送貼紙嘅杯麵，呢張 Melody 貼紙，只係我覺得靚好多嘅，因為我中意紫色 Kurumi 貼紙。咁我就去準備倒水先啦。瀨嘢，原來呢一個係撈麵呢，係完全唔需要落粉同埋醬。但我落咗包粉啊，所以咧倒完個水之後咧，應該會好淡口味。天啊！係呢個 Melody 麵，粉紅色嘅麵，不過我倒漏咗啲湯啦，所以咧就可能會比較水少少。落去呢包醬，讓下聞下先。係香辣麵嘅感覺。好啦，撈下佢先。多湯少少可以令到佢冇咁辣。好啦，咁我與此同時咧，即刻撈埋呢個炸醬麵 Kurumi， 即係試食完就算噶啦，我唔會食晒嘅，因為係好高卡路里，2個杯麵加埋係1000卡路里 ，OK， 所以咧即係杯麵呢啲高鈉嘅唔健康食品，偏甜嘅炸醬麵嘅醬啊，好撈完就係咁樣噶啦，好，咁我就試咗 Melody 嗰個先啦。試食 Melody 麵，真係粉紅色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呢，雖然佢係粉紅色啦，但係冇乜食慾㗎咯，即係感覺上。我反而覺得炸醬麵嗰個好似好食啲嘅。好，嚟啦！係辣嘅，有辣到喉嚨叮嘅感覺，但係應該冇嗰啲咩火雞麵咁辣。我覺得呢個係幾好食嘅，有啲野味嘅辣。但係咧，真係見到個麵之後咧，我就覺得，可以放棄啦嘅感覺。中意食辣嘅就推薦呢個，但係我唔係好食辣嘅，所以我放棄啦。OK， 而家咧就要食我心心念念嘅炸醬麵。到底好唔好食咧？我都想食啊，睇下嚟啦，開始。呢個炸醬麵咧，冇乜驚喜。我覺得如果要單食佢咧，會有啲寡。最好就喺屋企加隻煎蛋撈埋一齊食，我諗應該會好食啲。咁另外呢一個嘅話咧，反而我覺得如果對比起炸醬麵個味咧，呢個係會有少少驚喜嘅。不過可惜我落嗰個粉嘅次序錯咗啦，否則咧我諗應該會仲好食啲，即係撈麵應該會再好食啲嘅。咁試食完兩隻
麵啦。咁我決定繼續食邊一兜好呢？韓式炸雞啊！蜂擁而至啊！即刻，好，咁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就繼續食埋我嘅晚餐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，仲想我開箱啲乜嘢啦。咁我要特別鳴謝我嘅朋友 Q，咁就喺韓國嗰度咧，特登買呢個2個杯麵咧俾我做手信，等我可以拍到呢條試食開箱片。2個杯麵都唔及炸雞好味，啱唔啱啊？卡吧？